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頻道。鍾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少有地再喺間屋度同大家拍片傾下偈㗎。之前咧嘅出樓片都有講啦。我就上年3800蚊咧就租咗深圳嘅一個公寓單位，係有2層嘅，係啦，2房嘅單位。依家咧都住咗1年幾啦。1年之後咧，我係續約咗幾個月嘅，係啦。依家咧就可以話俾大家知，我已經決定咗係唔會再續租㗎啦。拍條片咧，同大家講下呢1年幾嘅居住體驗感受嚇。佢亦都拍定個針嘅。咁呢條片咧應該係講缺點居多因為你話優點咧，呢一個嘅之前嘅租樓片咧都大多數講過係咪？呢一個嘅近地鐵啦，空間啦。性價比啦，同埋儲物空間啦，同埋有啲角落位公寓實有啲角落位嘅，有業主有訂做啲家私嗰啲櫃咁樣，咁呢啲咧都係事實嚟嘅，但係就唔多重複啦。第一樣嘢咧就同大家講下，即係點解決定即係又話幾好咁，但係都係決定搬走咧咁樣。咁咧講咗嗰個最大嘅搬走嗰個原因先嚇。其實1年前咧，我拍嗰個租樓片嘅時候都有觀眾或者有啲網紅朋友都過嚟留言講啦嚇。公寓有要行樓梯呢啲咧，始終都係麻煩嘅。坦白話俾大家知，我都係第一次住呢啲又要行樓梯嘅公寓，咁就確實係樓梯咧導致到係我最大嘅因素，要決定搬離呢一度嘅唔續租嘅就唔想再住呢啲要行樓梯嘅單位啦咁樣。嗰個細節即係例如你話夜晚瞓覺你又要行上行落係嘛？朝早起身又要行落嚟，半夜去洗手間所謂屙夜尿你又要行落嚟行上去，可能人都醒咗你都唔好話係咪屙夜尿即係 Simon 呢啲夜晚想食宵夜，我又要走翻落嚟先食完又要走翻上去咁樣，咁呢啲都係事實嚟嘅。1年居住體驗之後咧，咁我都係決定就唔住呢一種要行樓梯嘅單位啦咁樣。咁呢個係最大因素嚇。仲有一啲其他嘅小情況啦咁樣例如我租嘅呢一個單位咧，咁佢係冇露台啦咁當然租嘅時候係知嘅係啦。咁然之後咧佢有呢個好大嘅落地玻璃窗啦，都算係咪？係開揚嘅咁但係咧佢嗰個透氣程度咧就有限係啦。佢就可以打開窗，即係寫字樓嗰種推出去嗰種。但係就唔係話住宅嗰種就可以成個打開嗰種窗，所以咧佢就淨係得呢一度可以打開窗通風。咁所以咧比起我之前住嘅2個內地嗰啲住宅單位啦，正常普通嗰種啦，都唔係話特別通風特別好嗰種咁呢一個地方呢種設計咧，就確實係個通風咧明顯係有差距嘅少少影響就唔係話好大，不過就真係存在。之後咧就係簡單講下啦，係啦空間好算係大啦，喺深圳嚟講呢個價錢呢一張台咧其實係大台嚟㗎我嗰個電腦屏幕咧40幾寸嘅，咁你諗下40幾寸 mon 擺喺呢張台都仲有咁大個位，呢張台咧喺香港咧坐6至8個人係完全冇問題㗎你話坐4個人係好都幾巨型嘅台嚟㗎，但係你諗喎咁巨型嘅台大家睇到係嘛？佢仲有咁多位呢邊都係咁多位，佢打直擺打橫擺都冇問題嘅，係啦，即係個空間係真係 OK 俾到嘅咁然之後咧嗰個牆嗰度啦，訂做咗一個櫃啦、邊櫃啦儲物櫃又好乜都好啦。咁事實咧訂做就 fit 嘅儲物空間係好嘅咁最重要咧就係呢一種樓梯下邊嘅角位。咁佢都做咗呢啲訂做櫃，咁呢啲儲物空間咧係真係誇張係好深，呢啲好實用。加分項就講到嚟呢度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洗手間想講下，呢度咧先俾大家睇下呢個抽氣扇先啦，係啦。
咁我呢一個咧就叫暗廁啦，即係就冇窗嘅，就只有一個抽氣扇，係啦。咁呢個我唔知有冇因素啊，總之我發生呢個情況就係、我住落一段時間嘅時候咧，我覺得呢一度咧係比較多小強 ，OK， 比較多小強。咁我都試過買嗰啲唔同嘅滅蟲啊、曱甴屋啊嗰啲啦，盡量去做啦，係咪都殺咗好多？但係都 keep 住有喎，去到嬲尾咧，我懷疑啦嚇，我都唔敢肯定，就我懷疑啲小強係呢度爬入嚟嘅嚇。咁依家咧我就貼咗嗰啲防蟲網，係啦，咁上網淘寶買唔知20蚊咁樣有一大卷，咁啊有晒雙面膠咁貼一貼住。咁自我貼咗之後咧，我呢個單位咧嗰啲小強咧近乎絕跡，所以咧即係我嘅情況就係咁樣，我話俾大家知，咁係唔係呢一種暗廁呢個抽氣扇嘅因素咧？就大家自行判斷，係啦。嗱咁點評一下啦，1年前都有講啦，呢個風筒買小米嘅咁樣，唔知呢個咧就佢係300幾蚊咁樣，咁小米咧一般咧都係買啲特別平嘅風筒嚇，咁我初嚟內地咧都買過最平嘅，好似99蚊，依家應該60-70蚊。跟尾咧前一排好似1-2年前啦，香港政府咪有做嗰啲咩試用調查報告咁上下啦，咁就發現咩小米200零蚊個風筒咧性價比最高咁樣，即係5星咁樣。咁我香港屋企咧就買嗰個200零蚊嘅風筒，呢個咧就再貴啲嘅300幾蚊。咁所以我係想話俾大家知，呢一個300幾蚊嘅風筒咧，就真係好用過200零蚊嗰個小米嘅風筒。咁核心係咩咧？可能係你咩負離子嗰啲我唔識啦嚇。就佢咧風都真係再大啲，然之後咧最主要咧就係佢係明顯輕過200零蚊嗰個嘅，係啦。咁輕有咩用咧？我哋呢啲男人就可能冇乜用，但係如果你話有啲女仔長頭髮啊，你要吹咧，吹得比較長時間，咁呢啲輕啲嘅風筒咧，真係有幫助。好啦，咁廚房呢一度啦，嗱咁2個小家電咧都係我嘅，咁亦都講下啦，呢一個咧300蚊，當時好似299嘅小米嘅呢個熱水器咧。煲水用啦，咁幾好用嘅，係啦，我覺得真係可能係正正常常一個熱水器咁樣，我唔知佢叫做熱水器定煲水器啦，咁佢就真係 OK 好用啦，係啦，呢個微波爐咧就嗲兩句啦，佢係美的㗎啦，咁當時好似係京東揾最平嘅京東自營嘅微波爐咁樣，好似當時就係佢，咁用落正正常常，但係有一個咧問題，大家留意下。佢係只有時間係啦，但係就冇得選擇嗰個火力嘅，冇高中低火力嘅。咁所以咧，可能即係應該就真因為最平，咁所以咧佢係冇得選擇火力嘅。咁有時候叮某啲嘢真係唔係咁合適嘅。咁呢啲咧就話俾大家知啦。我應該搬走都唔會攞走佢㗎啦，就拜拜啦呢個。不過佢就平咯，好似100零蚊當時好似。好啦，咁之後咧上2樓同大家睇下啦。開燈先。嗱，咁租公寓咧，咁大家多少可能都聽過啦。喂，性價比高，但係有時有缺點嘅。咁去到2樓嘅時候咧，Simon 就接近1.8米啦，着埋拖鞋咁1.8米多啲啦。咁喂，我2樓咧都算唔錯噶啦，係嘛？大家睇到係明顯有空間嘅，即係我都1.8米，我覺得算係一個好好嘅 standard 俾大家做判斷啦。咁佢樓底空間都 OK 嘅情況底下，但係就有個情況啦。呢一度大家睇到咧，佢上面嗰度咧就間咗一層出嚟咁做嗰啲反射光係好睇啲嘅。咁但係就導致到咧嗰個冷氣就裝到比較低啦。咁裝得比較低，你話噴張床咧？我個人就冇問題嘅，因為我係可以即係Simon好怕熱啦，係咪？咁但係就真係佢嗰部冷氣好近瞓覺個位，你真係好難免嘅，你會覺得佢有啲噪音咯嚇。咁呢個位就真係
冇辦法啦，好似設計上嘅呢啲情況嚇，大家可以租樓嘅話小心啲呢種情況係啦。嗱咁嗰啲雜物行李就嚟搬走大家忽略佢先啊。咁我想講咧就係租樓咧就要面對一個情況就係你可以話呢個單位係拎包入住嘅好處係啦。咁但係咧就有啲時候，若果某啲家電家私你係唔中意嘅話，咁其實你又咪難搞嘅喎，你冇得換嘅喎。我覺得我係發生咗嘅，就係我係唔中意呢個電視嘅。嗱，佢係正正常常一部電視嚟嘅，但係可能我住內地都幾年啦，咁尾咧我都走去買啲都算係比較平，但係大部嘅電視咁70寸，睇開啲畫面比較震撼嘅電視，即係我駁部 PS5 嚟玩，我對呢一部電視真係我會覺得我打開個 PS5，我想熄機咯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一年都冇開佢5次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幾無奈嘅事情嚇。我又冇得抌咗佢，因為佢係業主嘅。同樣嘅情況都係嘅。其實呢一個 sofa 咧就即係住落啦。咁我同我屋企人都覺得就個 sofa 唔係咁好坐嚇。咁呢個位就又係一個尷尬嘅情況，即係我又唔可以話抌咗佢換咗佢，係咪？又係業主嘅。咁呢啲咧就係租樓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嘅地方啦。咁之後咧就坐低講下住深圳同唔係深圳嘅嗰啲居住分別感受。咁當然啦，深圳有個優勢就返香港方便啦，近關口啦。咁然之後可能你有香港朋友間中喺深圳見面咁深圳市中心肯定都係方便啲啦，係咪？咁呢啲係明顯存在㗎啦，就唔使多講啦。反而我自己覺得反而個分別咧就係一方面網上好多講法話可能咩中山或者其他城市生活指數低啲，有啲位係低啲嘅。但係倒翻轉喎，Simon 係嗰種食外賣多嘅人我反而覺得咧喺深圳，我呢度都唔係市中心，但係都近地鐵嗰啲咯。咁我呢度食嘅外賣，反而我覺得性價比係高過我之前住嘅2個周邊嘅城市嘅地方。我自己猜測啦，就係深圳人口密度高消費力事實都係比較強市場就更加大，甚至乎事實上係大好多啦。好多商家就想爭取呢個市場，導致到競爭就更加激烈。咁然之後，反而消費者係容易食到一啲高性價比嘅食物嘅外賣嘅我自己舉個例，我自己覺得可能我呢一度食一個20蚊至25蚊嘅港式茶餐廳，我之前住嘅地方咧係要30至35先至食得到嘅。25蚊同35蚊其實個差距都幾大，係咪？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有呢個分別嘅。咁仲要強調就唔係話淨係港式茶餐廳其他嘅餐廳我覺得都存在呢種差異嘅。就可能茶餐廳差異更加明顯，因為香港人鍾意深圳近香港，呢個都係事實，係咪？係啦。咁但係其他餐廳都存在呢個差異，可能冇咁誇張咁解啫，係啦。所以咧要講嘅就係，你話其他城市某啲位個生活水平更加平咁但係有時候某啲類型咧，例如外賣咧，佢冇競爭，佢反而俾個質素咧，會唔會反而爭啲咧？就即係另一場遊戲嚟㗎，其實。咁啱啱咧就同大家講啦，即係我覺得喺深圳住咧外賣特別抵食啦，即係深圳嗰啲優勢係咪？咁但係我係決定會搬離深圳嘅，係啦。多種因素嘅，咁啱咧朋友都問起會唔會住我之前住過嘅嗰個單位我朋友層樓嚟嘅。咁就試下嘅，係啦。多種因素第一樣咧，其實應該係主要嘅。就係我買咗車，係嘛？2-3個月前我買咗車啦，咁就我都分析過嘅。我用開嗰個返香港嘅關口揸車或者打車過嚟我呢一度，就大概係30-40分鐘。咁我就發現，同一個關口其實去我朋友嗰層樓嗰度係1個鐘左右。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嗰個實際距離係爭好遠嘅。但係原來咧，佢過去嗰度咧係比較多嘅嗰啲咩高快路高速路嗰啲。咁就會
原來嗰個時間咧，比想象中係嚟得快嘅，所以我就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咁然之後咧，最重要當然係另一個因素，因為朋友層樓咧係有操作空間，咁就如果好耐以前睇過Simon影片嗰個，咁嗰層樓咧嗰啲傢俬係我買，即係如果你話真係我想換咧，我係可以換嘅，係啦。咁然之後咧，都同朋友又係有提前溝通嘅。如果我試下租，咁然之後咧，覺得唔合適嘅話，咁我都可以嗱下個月就離開咁樣，就冇話真係一份租約綁死咗咁樣，係啦。咁然之後就係慳錢都係一個事實啦。咁如果 Simon 喺深圳3800蚊租公寓，我覺得係抵嘅。但係其實3800蚊係咪真係揾到一個平層嘅兩房咧？就應該嗰個一定有另一種代價㗎，係咪？可能地點冇咁合適啊，諸如此類。咁但係反正朋友咁啱問起，又可以隨時撤退嘅，咁就我係願意試下嘅，係啦。咁就嗰個租金都有差異啦。當呢度3800係公寓喎，咁水電會貴少少嘅喎，係咪？咁我個 friend 嗰度係2000，咁其實你計到啦，一年都慳翻2萬幾咁樣，係啦。咁始終都係錢，係咪先？咁呢個都係一個因素，咁就試下再搬嚟深圳睇下嗰個體驗係點樣啦。咁如無意外，下一條傾偈影片就應該係搬樓片啊，或者就係下一間屋嘅影片啦。咁今集影片咧就嚟到呢一度，最後咧就戴一戴頭盔。Simon 今次分享嘅可能係缺點比較多嘅情況啦，就唔係話全部樓都係咁樣。大家咧冷靜少少，代入一下你自己。如果要睇樓嗰個情況，你睇嗰層公寓，你有露台嘅，咁你都唔使討論啦，係咪先？你層公寓同我唔同嘅，又唔使討論啦，係咪先？呢啲咧大家冷靜少少。有時候睇樓片呢啲咧，有啲人噴得係真係莫名其妙嘅，我覺得，所以大家冷靜少少就 OK 啦。今集影片嚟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到最後。鍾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留言讚好同埋訂閱，我哋下集再見，拜拜。